我今日終於服啦！我終於服啦！我一定要消滅呢個世界！你聽唔聽到一啲好恐怖嘅聲啊？呢隻妖怪，我係唔會俾你復活成功嘅。哎呀，我好驚啊！不如我哋快啲走啦，好得人驚啊！好啦，快啲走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要快啲啊！萬一隻妖怪有翻心跳，咁就連神仙都冇符啦。有冇聽我講嘢噶？副隊長，你嗰邊嘅情況點樣？我哋會喺上空觀察，不過睇嚟今次有勁敵啦。你哋封鎖宿那山一帶嘅路，然後即刻離開呢度。係，我哋行。知道。哎呀，我真係好驚啊！不如我哋快啲翻去啦。老友啊，求你放一條生路啊！咁你撤退先啦。我走先啦。咁我走噶啦，我哋唔好再見啦吓。副隊長，咩事啊？嗰度有個人啊，我叫佢離開啊。好啦，我同埋你一齊去啊！你駕駛1號機啦。冇問題。喂，呢度好危險噶，你快啲離開呢度啦。吓？嗰下似乎唔多似人。你係妖怪？只不過我又感覺唔到你有妖氣。失禮，請閣下原諒小弟。先生，你係邊位啊？我對呢個男子並唔清楚。由於我已經唔係人，失去咗軀體，所以借佢肉體一用。即係你上咗佢身啊？在下就係錦田小十郎景龍武士。你係錦田景龍？唔係啩？在下自出娘胎就經有分辨妖魔鬼怪嘅能力，上天注定我一生人要殺盡世上所有嘅鬼怪。我呢隻宿那鬼都係我制服嘅。哦，原來嗰隻宿那鬼係你封印喺呢一度嘅。講得冇錯，當年我將佢嘅四肢同頭部分散埋葬喺宿那山呢一度，跟住在下將埋藏心臟以及身軀嘅地方興建咗一座廟，為咗避免佢嘅心臟再次復活，我就用自己嘅佩刀將佢封印住。雖然我唔係好了解成個故事啊，你嘅意思係咪因為班賊仔偷咗你把刀，所以嗰隻宿那鬼可以再復活啊？你講得好啱。喺隻妖怪嘅心臟復活之前，在下希望可以及時將把刀放翻喺廟宇嗰度，但係睇嚟竟然唔夠時間。點解嗰陣時你唔一刀將佢殺死咧？唉，原諒在下失策啊！哦，原來係錦田景龍啊！宿那鬼，你終於有機會死而復生啊！你真係一條可憐蟲啊！錦田景龍，你要等埋我，你要俾個機會我殺死你啊！在下經已離開人世，從此再冇生命可言。宿那鬼今次得以復活，嗰份怨氣會更加犀利。睇嚟佢今次一定比以前更加狂暴。唉，在下現在經已完全失去咗必勝嘅把握噶啦。做咩一個人喺度暗暗沉沉咁噶？
預備，開始攻擊。知道。哇！今次弊啦！閣下，一切就拜託你。希望你饒恕在下，未經許可擅自利用呢個男子嘅肉體。佢呢個人只係心存貪念啫，請閣下拯救佢離開呢一度。喂，等陣先啊！你話咗我咁冇責任心㗎，我手傷咗，佢咁重啊，我點抬喎？哎呀！